其實解決呢啲問題嘅重點呢，就係家長嘅解決方法究竟係過去導向啊，定係未來導向？咁咩為之過去導向呢？即係話當小朋友開始講大話嘅時候呢，有啲家長就係去懲罰佢，因為你講大話，所以咧我哋就唔可以去玩啦，我哋就唔可以食雪糕啦。其實係冇諗過究竟呢個問題咧點樣去解決嘅。咁其實我哋相反啦，應該用一個未來導向嘅方式，即係話我哋去嘗試面對小朋友嘅已經開始講呢個大話啦。其實個原因係乜嘢呢？我哋點樣去解決佢呢個根源嘅問題呢？從而同小朋友一齊去商討、去探索，有冇一個方法可以去解決到呢個問題。其實好多時小朋友就係因為害怕佢受到呢個懲罰啊，導致佢就會再講另一個大話，大話冚大話。咁你俾佢嘅懲罰越激烈，佢去講一個更加大嘅大話嚟到遮蓋之前嗰個大話嘅動機咪更加大咯。所以有時家長用咗呢一種懲罰嘅方式嚟到去嘗試去改變佢講大話嘅習慣呢，反而係弄巧反拙嘅。